大家好，咁多位各位早晨。咁今日呢，我就會開始啦，有新嘅一日啦。咁啊，而家嚟講呢，就係食早餐嘅時候，食早餐。咁我咧頭先咧，其實琴晚咧都周圍行啦，亦都周圍揾過咧，有啲咩地方食早餐。即係除咗喺酒店食啦，酒店食咗啦。咁酒店嘅早餐其實 OK 嘅，唔錯嘅。咁酒店早餐其實大概圍起7磅零8磅到啦，咁算有一個 buffet嘅早餐都算係幾好啦。咁而咧今日咧又諗住想食啲特別少少嘅早餐啦。咁所以我周圍揾。咁其實而家我哋住嘅位置咧都幾日本街嘅。咁啊，因為咧附近咧其實都好多，譬如有拉麵店啊，有其他嘅即係日式嘅店鋪啊，甚至乎有壽喜燒啊，真係估佢唔到。咁啊，但係咧而家今次嚟講咧，我就早餐咧今日咧就揾呢度松屋係啦。咁啊，今朝咧就食呢一個嘅松屋嘅早餐。咁其實同日本一樣咯。咁所以咧今日就會食呢一個啦。咁食完早餐轉頭咧就開工啦。咁亦都會係今日會有20幾個 chef 啦，有唔同嘅地方嘅酒店嗰度過嚟啦。咁就會一齊咧同我就會上堂啦 hands on 啦，就會係整一啲嘅甜品。咁其實主要咧，其實今次嚟講啦，都係會同即係代表果蓉嘅 Cat Fruit 呢個果蓉嘅公司啦，就會整唔少嘅甜品示範，亦都會係俾其他嘅廚師一齊去做 tasting。咁留咗喺越南會有一段時間嘅，咁所以就係啦。咁我哋晏啲咧就可以我再俾大家睇下，究竟咧一齊去做啲咩甜品啦，會點樣去製作啦。咁晏啲見啦。OK，咁而家咧坐低喺松屋食嘢啦。咁已經嚟咗第一份唔係我嘅餐。咁呢個餐咧可以 plan 俾大家睇睇，係好得嘅。轉個頭嚟咗東京啦！你唔知咧，真係啊！你唔知咧，以為啊，我哋而家去咗東京，真係咧講緊咧轉個機啊，唔係轉個頭，直頭咧係轉個鋪位去咗東京。咁係好有日本呢一個嘅松屋感覺啊！咁而家我等緊我自己嗰個嚟緊。咁啊，所以咧等到嘅時候咧，應該咧陣又再俾大家睇 recording。嚟啦！我個都嚟埋啦。OK， 係喺呢度繼續啦。首先講咧，連啲同事都係日本人嚟嘅。我哋話睇下係咪啊？呢個幾精彩。首先有一個嘅抹茶啦，有麵豉湯，咁啊加埋咧有炸雞牛肉細當，真係好有日本嘅感覺啊！呢件事啊，好，咁我唔客氣啦，食啦。抹茶會唔會真係好似去緊日本嘅抹茶咧？你估？我諗佢啲貨源應該係同應該日本一樣啊！大家咧講咧就係咧，我連廚房咧都睇緊佢哋，因為其實我坐喺廚房嘅出邊門口啫。連廚房嗰啲嘅清潔用具啊、消毒用品啊，都係日本嘢嚟嘅。即係咧消毒酒精咧，廚房用緊嗰個咧都係日本嘢咯。咁我哋咧就飲咗麵豉湯先啦。哇！直頭去咗日本咁喎，真係眯埋眼以為去咗喺日本而家食緊嘢東京，連個沙律都係喎，點搞啊？全部一樣。好嘅。試下牛肉飯。直頭一樣，所以嚟越南玩嘅
值得推介呢個松屋格係，咁一定係唔使驚冇嘢食。咁轉頭咧就做嘢啦，轉頭做完嘢之後咧就可以拍俾大家睇，究竟有啲咩整咧？轉頭見。食完早餐開始咧就要經歷越南過馬路啦。今次呢條馬路有紅綠燈，所以咧大家都唔需要太擔心。若果冇紅綠燈嘅話，就真係要嘗試衝出去啦。We have a new identity and we are very happy to relaunch our brand with Elizabeth this year. And then for our cat food products, we have a new design. So it's a new image from this year. So you'll see like a more modern packaging and yeah, more. 跟住而家咧，我就為大家示範呢一款咧，其實係修女泡芙嚟嘅。咁修女泡芙啦，咁嘅底部啦，我會有一個嘅塔皮啦，都係自己整咗啦。咁跟住咧，亦都會外圍嚟講咧，有一啲嘅泡芙啦。每一粒泡芙咧，頂頭咧，其實都已經係煮咗一個焦糖，再擺喺面。咁所以食嘅時候咧，其實係好脆口嘅。咁今次我嘅示範啦，除咗我哋做修女泡芙啦，裏邊亦都有朱古力嘅 custard 啦，有啤梨嘅餡料。咁所以係一個朱古力啤梨嘅修女泡芙。咁而家我擠緊咧，其實係一個嘅朱古力嘅 custard 啦，就會擠咗落去啦。咁同埋有啤梨餡亦都擠埋去啦。咁最後咧就會將我而家準備好咗嘅 vanilla cream 咧，就會擠到好靚咁擺喺面頭，做一個裝飾同埋一個少少嘅點綴。咁做好咗點綴之後啦，再擠少少嘅啤梨餡，咁就會將佢整完成去。咁修女泡芙整好咗啦，咁跟住咧下一個甜品咧，亦都會準備會同大家去示範嘅。咁今次最主要係做一個生果嘅牌子嘅一個嘅產品示範啦。咁今日呢一款咧就係一個嘅 strawberry 嘅 shortcake。咁 shortcake 其實咧就係一個好簡易嘅，亦都好快做嘅一個裏邊係 custard 嘅士多啤梨蛋糕啦。外層咧我就擠咗 vanilla cream 啦。頂頭咧亦都係將我士多啤梨餡料煮好咗之後咧，就會將佢打碎再擠喺面頭。今次嘅示範亦都有好多嘅廚師就會過嚟去試食啦。正如頭先講，我亦都有今次做咗差唔多有20幾30位享用同埋 sample 嘅甜品去俾大家去試食。咁所以亦都做一啲細嘅迷你版俾大家試食嘅。迷你版蛋糕亦都整好啦，咁跟住咧就會準備一個大嘅心形嘅蛋糕，就會俾大家去睇，亦都喺我哋今次我做好咗一個 buffet table 係擺喺中間，咁就等大家去睇到。咁我會喺外層咧就用白朱古力鏡面啦，就已經係整好咗。中層嗰度咧就會有一個粉紅朱古力嘅脆皮，頂頭咧就會用vanilla忌廉就會擠喺面頭。之後咧就擠到似朵花嘅效果，然後咧就會係擺喺我哋嘅 buffet table 嘅中間位置。今次最主要示範咧，其實我就喺胡志明市嘅其中一個嘅 workshop 裏邊咧，就會製作所有嘅甜品產品嘅示範。就俾大家喺胡志明市嘅廚師可以試食到。試食完之後咧，亦都會係去示範第2款嘅產品啦。最後會整嘅就係呢一款雪糕 lollipop。其實咧我就已經係煮好咗、整好咗一個雪糕，就藏咗落個模具裏邊做咗個雪條，外層染咗脆皮，再擠啲 cream， 然後咧就會俾大家廚師一齊。So hope you enjoy today and thank you for your coming. Basically all the recipes presented here. If you later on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 about our recipe how to make it, please feel free to join my Instagram, follow my Instagram. On the other hand, I have a YouTube channel as well. The YouTube channel is teaching live dessert. So also you can subscribe my YouTube channel. Thank you. 好，成個 buffet table 已經製作完成，你會見到用咗花形嘅做朱古力安博嘅效果，亦都用忌廉咧去擠咗玫瑰花，同埋一個修女泡芙。亦都有製作咗馬德蓮蛋糕，頂層咧就配咗一個集美紫羅蘭嘅啫喱，亦都有啫喱糖啦，同埋用唔同嘅糖去做。
嘅效果。咁亦都有一個旅行蛋糕，旅行蛋糕係一個嘅抹茶朱古力配一個澤寶紫羅蘭嘅旅行蛋糕，有唔少嘅朱古力乾貨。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啊！今次咧，我而家嚟到咧就係河內啦，河內啊，係啊，即係咧，其實咧就第二次嚟河內，但係咧就係今次嚟講咧喺河內咧就做嘢啦，當然嚇，咁啊就做嘢之餘咧就係啱啱收工啦，咁而家咧就呢度嘅同事啦、朋友啊，咁啊過嚟食嘢啦，咁今次佢哋咧帶我嚟呢度咧就係咧，哇，真係〜好特別嘅呢條街咧，全遊客區咁滯啊！咁但係不單止咧，我哋咧而家喺一個藥材鋪嗰度食嘢咯，喺藥材鋪嘅門口坐喺一個小凳嗰度，係啦，喺呢啲台凳嗰度食嘢，係一個好另類嘅嘗試啊！簡直係咁啊！而呢一件事嚟講咧，都係第一次，係啦。咁我哋睇下我食咩先啊！嗱，基本上咧，我哋咧今日就食雞絲撈夢雞絲撈夢之餘咧，咁仲有咧有一碟嘅雞肉啦。Explain for you. You should visit next time. Okay. Sure. In Ho Chi Minh. Yeah. Okay. They have really interesting concept also. Omakase. Oh, okay. 所以咧， I like fusion food. Yeah. It's very 咁我而家準備下食嘢啦。係。咁我食完嘅時候咧，就再話俾大家聽。基本上咧，呢個粉嚟講咧，應該要食住可以同第一個set 個 case 先。哇！Tại giờ Cái cũng, phần này. đang đông á, mà bây giờ còn có 3 mấy à, chơi không Ở nổi.食緊。Tại mua cái bật, tại em ở nhà đang còn 2 mấy bự rồi. Em cần Cái này những cái phải nhỏ sổ để chứ. Cái này cây cái nó lặt hủ vặt. sổ mà. Mà cái lặt vặt thì nó lại nhiều. 原來咧，真正嘅越南撈檬咧，啲河粉係嫩嘅，雞係爽嘅，而啲醋咧就唔係一味得個酸字嘅，咁咧係好唔同嘅，仲有加少青，你頭先見到。Tastes really good. Completely different than Hong Kong. Because you can taste the noodles, the rice noodle is warm, Hong Kong is cold. Then here you fat noodles, Hong Kong we use another type of noodles. And the chicken, this is like churi. Yeah. Completely different. Wow. But 平時係嗰啲係用走地雞。係咯。you search try phở in my restaurant. I will. Now best phở in Vietnam. Okay. Yeah. I can say that. Yeah. Okay. Yeah. Let's meet like this. Next time when I back to Ho Chi Minh, we go to your restaurant. We have to. 因為咧，啱啱咧就認識咗個新朋友咧，都係米芝蓮餐廳做。咁咧佢，You can go to YouTube 喺呢度。咁啊呢位新朋友咧就喺呢個嘅西貢嘅米芝蓮餐廳嗰度做啦。咁啊而咧亦都係喺度讀緊我咧，就要去間餐廳嗰度食呢一個嘅越南版1星米芝蓮。咁當然梗係會去啦，我。Vietnamese basil. Ủa, đừng có nước dùng có nước gì không nhỉ? Là đá. Có những nước gì ạ? Cây ruột à. Tự nhiên nha. Lát có món cà Đó. có đi đâu chơi không? Em nhớ đi vòng vòng hôm qua ăn Chứ hủ xong dậu, là đi có種嘅vòng質地. Hồ Gươm, đi bộ vòng Hồ Gươm mình về.
bữa nay隻雞肉好似跑咗好耐啦。xong đi uống rượu gì đó 嗰邊挨隻乸好大肌肉。話 Terence 咧好肚餓，佢已經唔覺意食晒啦， đi gần hồi đó mình hay uống cái quán vang của mình qua tên 已經自己一個人匿埋密食晒咗。哇！但係佢哋都幾啲 combination 佢除咗係夾咁塊葉咧，係薄薄葉嚟。薄薄係啊，即係咁樣拍。你唔食 crabs 你都會計埋一齊。你準備試蚊都做？我冇食啊，係唔小心咬嘅。其實我點咧冇。呢個考食，咁酥會夠食。轉頭再介紹第啲嘢食俾大家睇。完嘢啦，咁咧就而家咧就準備去第二站，睇下有甜品或者係飲嘢啦。咁而家咧就都夜晚8點幾啦，咁基本上咧都成條街咧都係好多人嘅。咁啱啱咧就倒緊垃圾，咁而家咧係拖住過嚟倒垃圾啊呢邊咁同埋呢條街咧好特別嘅呢條街，我哋睇下俾一點特別法咧，又係咧發俾大家睇睇。咁你見到咧，即係遊客區啦，簡單啲就係、咁全部咧都係吊晒啲旗仔啦。咁呢條街都真係遊客區咯。咁所以咧食完嘢咧，而家準備就去第二站啦。咁睇下第二站轉頭又再同大家去俾大家睇下。好，經過咗一日嘅時間啦，而咧嗰個嘅食嘢啊，咁都好好味啦。咁其實整體上，我覺得越南啲嘢食真係唔錯嘅。而家喺房間裏邊咧，就開始有計劃一下聽日嘅行程啦。因為聽日嚟講咧，都比較多唔同酒店嘅 pastry chef 啦，咁就會過嚟去一齊上堂啦。咁整體上，淨係酒店嘅 pastry chef 都有20幾人，咁亦都要準備下一日啦。咁亦都有好多餐廳啊、酒店嘅 chef 亦都會過嚟去做 tasting 啦。咁嗰度都有成起碼60-70人。咁所以咧，而家喺度計劃緊我哋聽日嘅我要開始要教班嘅嗰個嘅計劃個行程點樣安排呢20幾人嘅工作大家又唔可以即係盡量都唔好話有盡量要簡單地亦都可以做晒我哋所有嘅工作。咁所以一般咧就喺每一次出 trip 嘅時候啦，咁夜晚其實都係喺度工作緊嘅，其實喺度計劃緊咯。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如果去做我自己啦，就會去一啲唔同嘅地方啦。咁就去開班嘅時候或者做示範嘅時候嗰個嘅行程咯。其實就概括嚟講都係會咁樣去安排。咁所以今日嚟講都唔會太夜瞓㗎啦。咁亦都要早啲休息啦，因為聽日咧要準備好就可以同咁多位廚師咧就去做大家分享一下經驗同埋心得。咁聽朝咧就會同大家又去介紹下食早餐啦。咁今朝我早餐就喺酒店食嘅，咁聽日出街食嘅諗住。咁所以咧到時聽日就會係再同大家介紹早餐。OK。今日甜品網上教室係咪仲未夠喉呢？如果未夠嘅話，不妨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群組，一有新嘅課程就可以喺 WhatsApp 群組通知大家。若果報過班嘅同學，亦都可以留意我嘅 Instagram， 遇到問題亦都可以喺 Instagram 裏面發問。到時見啦，拜拜。